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係咩呢？就係嗰個木瓜，咁啊，我都培咗苗好多啲木瓜嘅，好多棵啦，幾十棵嘅，咁都要種落地㗎啦。咁初期時咧，我就培咗落去個盤嗰度先啦，用個盤，跟住再種落個地嗰度啦，咁都要種落去㗎啦，都好大棵㗎啦。我一陣間俾大家睇睇，呢個培咗苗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好多木瓜嘅，咁就呢個高㗎啦，都要翻落去嗰個種翻落地下㗎啦。咁都有幾廿棵木嘅，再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，咁我一陣間咧喺度揀一棵啦，揀一棵都棵都靚㗎啦。咁啊揀就都 OK 嘅。嗱，咁啊尤其是呢棵。好啦，各位，咁就個木瓜咧，都係呢隻木瓜啦，咁樣都喺個盤嗰度咧，嗰條根幾粗，都喺呢度剪咗過去啦。咁啊種落去，咁啊到時候都係剪翻，即係到時候都係剪翻呢個盤手啦。咁我一係種落去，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我頭先就鋪咗啲，打咗啲叫做底皮落去先啦。嗱，呢個底皮好肥嘅，啱啱啱嘅，咁啊夠晒營養嘅呢個，咁樣，咁我就擺落去啦喎。有兩條啲龍魚仔可以擺埋落去嘅，啲龍魚，呢個龍魚我哋都可以擺埋落去，擺啲龍魚落去啦，呢個擺龍魚。呢度會有殺鬼消毒啦，咁擺啲落去㗎啦，因為我哋都種好多龍魚，咁就 OK 㗎啦，咁就呢度放心少少啦，咁就傻咗個龍。咁啊，夾啱方向啦，即係點咧？睇下就自己轉邊個方向。嗱，呢個方向最靚啊！咁啊，搬翻啲泥落去，翻收先好啲。個木瓜咧，我就種咗落地啦，連埋嗰個盤咧就係咁樣種下啦，俾大家睇睇。咁我淋完水啦，咁再俾大家近鏡睇睇先。咁嗱，呢個盤咧就到時候咧，佢生得穩定咗啦，叫做生喺笪地嗰度啦。咁我就剪一刀落去咧，就掹咗個盤走噶啦。咁就完成咗噶啦，咁樣啦。咁就係咁樣種嘅啫。咁就咁啊確保嗰個木瓜咧就會適應嗰個地啦，咁樣。咁就係啦，呢個方法咧就都幾穩定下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因為佢都係有個盤嗰度咧有啲泥，佢生長開噶嘛，咁跟住咧適應個情況咧就會好啲噶啦，咁樣 OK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咁樣 OK，拜拜。